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翠如地產嘅 channel， 我係 Helly 啊。咁我哋今日嚟到中山嘅三鄉啦，唔知有冇朋友刷到過188000可以攞低一套43個方嘅公寓啊？咁最近咧都好多行內嘅朋友喺度宣傳緊呢一個樓盤啦。今日 Helly 過嚟帶大家睇下呢邊嘅周邊環境啦，同埋究竟佢點解會咁平。咁首先咧就可以望到，其實呢一個樓盤咧，佢嘅名叫做玉山風景啦。咁佢嘅樓盤咧就喺呢度上面啦，呢度就係我哋今日要睇嘅公寓啦。而且咧佢係靠近馬路邊嘅。咁會有少少嘈啦，所以話佢嘅價錢可以做到咁低係有原因嘅。咁我哋咧再睇睇佢嘅周邊咧，有加油站啦，同埋一啲五金配件啊，一啲商鋪啊。咁呢一邊咧亦都有一啲酒店啊、公寓飯店嘅。咁呢一個位置咧就係中山呢一邊啦。咁我哋翻到珠海嘅市區咧，大概半個鐘咁啦，而且佢嘅周邊配套咧可以有大潤發啦、1+1超市啦，亦都可以去到珠海嘅山姆啦，不過係遠咗少少啦。咁我哋呢一邊嘅呢個單位咧，佢嘅單價係4000零蚊左右嘅，咁計落嚟咧其實好平，而且佢嘅首期咧只要5萬蚊。咁佢係一個毛坯嘅現樓狀態啦，如果你係再想要精裝嘅話咧，加5萬蚊咧係送裝修費嘅。OK， 咁可以話係一個可以支持你雙城嘅生活圈啦。咁蘿蔔青菜各有所愛，如果你係覺得188000 OK 嘅，可以攞少少錢出嚟喺呢邊投資一個公寓啊，或者平時上嚟呢邊近啲咁就可以揀呢一個單位。咁佢周邊咧去佢遊玩嘅地方咧，有個中山嘅溫泉啦，同埋高爾夫球場啦，咁其實都比較接近嘅。咁呢一個咧，呢一個嘅面積咧，佢係43個方嘅，佢係屬於買一層送一層嘅，佢一個 loft 嘅設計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個單位睇睇先。Hello 大家，咁我哋而家嚟上到嚟公寓啦，嚟睇下。咁呢一排樓咧全部都係公寓嚟噶。咁呢個咧係細則單位43個方嘅，入嚟睇睇。咁頭先講到啦，佢係一個毛坯嘅狀態。咁我哋參考咧就參考佢設計就 OK 噶啦。咁講到頭先話加5萬蚊咧，就係裝修費就會幫你裝好。咁入到嚟咧，佢呢度做嘅門同埋電子密碼鎖都係贈送俾你嘅，都係有嘅。收聲，然之後咧，咁呢一個鞋櫃咧，佢只有咁樣做啦，比較貼。然之後其實都夠用嘅，一個人兩個人住其實都夠用嘅，可以參考佢呢個設計，因為佢咁樣設計之餘咧，佢嘅走廊其實都好闊落嘅。然之後我哋一入嚟咧，左手邊咧就係一個衛生間啦，咁入門就係衛生間比較方便。但係佢呢度做嘅咧係一個冇乾濕分離嘅。咁其實我哋自己想設計咧，可以呢一邊係淋浴間，咁然之後呢一邊係外置嘅洗手盆，都比較舒服咁樣使用嘅話，所以我覺得咧都係可以自己去請人去 design 一下，其實裝修都唔貴嘅，可以自己去做一啲設計。咁呢邊咧係屬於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，而且佢將個餐台啦放喺呢一度，咁我哋平時咧食完嘢咧即刻就可以上菜啦，非常之方便啦。咁佢呢邊預留嘅冰箱位就有少少細啦。咁我哋想要個雙開門嘅冰箱位咧，都仲要係攞個空間出嚟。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中空廳嘅設計啦。咁佢呢個層高咧係有4.5米嘅，佢到時嘅樓板咧係唔會幫你交住嘅，所以我哋要自己去交呢個層板，都係一個費用嚟嘅。咁我哋可以間2間房出嚟咧，亦都可以好似佢咁樣做一個中空廳啦。嚟睇下呢一邊嘅景觀，咁好多人都宣傳話呢度可以睇到有山有水，確實都係有山有水，仲有一個小小地嘅高爾夫球場啦。咁我哋亦都可以去鍾意打高爾夫嘅朋友咧，可以去周邊
打下高爾夫都係好舒服嘅。但係呢個景就可能要高層少少，望出去先稍微開揚啲靚啲。咁呢一個單位咧，佢嘅裝修咧都係建議自己去裝修，因為其實佢嘅戶型咧四四正正，十分之好設計嘅。咁我哋再嚟上嚟睇下佢二層佢係點樣設計噶啦。咁講到話宣傳咧，佢就話買一層送一層啦。咁佢係43個方嘅，佢呢一層咧就係唔計噶啦。你想自己交幾多，你就有幾大嘅面積啦。咁佢呢度係做咗一個臥室啦。呢度嘅床咧都有少少細，1.5米嘅床，其實一個人咧都係夠用噶啦。成個面積如果自己住或者係小情侶啊、兩夫妻，其實我覺得係啱用噶啦。咁呢邊咧，佢利用呢個凹位咧，同我哋做咗一個衣櫃啦。咁亦都夠晒好用，非常之方便啦。換咗衫就可以上床瞓覺啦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啦。佢呢個洗手間咧，佢係上下都有做到洗手間嘅。咁呢邊咧仲有，雖然畸形咗少少，但係十分之長啊！佢嘅洗手間空間好大，可以2個人同時沖涼。咁咧成個戶型咧，我哋都睇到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可以即係如果有少少錢啊，手頭上亦都想話雙城生活啊，咁就可以選擇呢一個樓盤啦，可以享受到中山啊、珠海嘅雙城生活圈啦。咁佢呢一度嘅周邊嘅配套咧，佢有幼兒園啦，同埋小學啦。咁佢呢教育資源都 OK 嘅。咁佢嘅周邊配套亦都唔差嘅，咩超市啊，其實都有嘅。咁呢一個視頻，如果係有睇啱嘅朋友咧，就可以右上角加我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。咁如果覺得我今期嘅視頻唔錯嘅朋友咧，亦都可以點擊訂閱或者係幫我點個 like。咁如果想知道更多嘅比較平價、總價低啲價，或者係有咩需要嘅咧，就可以聯繫我。咁以上咧就係我哋今期嘅視頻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 Helly，我哋下期再見。